我哋可以再一次嘅一齊去思想神嘅說話，一齊喺呢一個嘅嘅禱告嘅功課，我哋一齊嘅學習，我哋感恩，我哋讚美神，用一齊嘅禱告啊！我哋去求天父差遣佢嘅靈嚟到喺當中幫助我哋。天父上帝，我係願意你自己嘅話，再一次向我哋彰顯你嘅亮光。多謝你，因為主耶穌寶貴嘅應許，我哋就再一次嘅懇求，讓真理嘅靈引導我哋嚟到進入你自己嘅話語裏面，讓我哋可以更深嘅領受，以致我哋可以喺禱告嘅學習嘅裏面，又與你更加嘅親密嘅去溝通。多謝你聽我哋祈禱，我哋恭敬嘅交託仰望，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們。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去思想翻呢一個嘅關於禱告嘅功效。不過呢個題目咧，有時當我一路停咗再睇下，好似有少少諗下，我話會唔會好市儈咧嚇？禱告嘅功效冇功效，我哋又禱唔禱告咧？甚至咧出現一個問題就係咁個功效係乜嘢咧嚇？特別好多時候今日我哋特別喺靈恩運動嘅裏面咧，好多時候我哋講緊嗰個醫治啦，又講緊好多嘅好特別嘅嘢啦。咁我就擔心要可能我哋喺呢一個咁嘅過程嘅裏面，我哋會唔會係走歪咗咧咁樣？咁所以讓我自己都再一次去諗翻究竟禱告係乜嘢？其實大家覺得禱告係乜嘢啊？有冇諗過啊？我諗呢個係一個好特定嘅名詞嚟㗎，係咪？禱告就係最簡單一樣嘢。我諗我哋都好清晰，禱告係我哋同神嗰個咩啊？嗰個傾偈，嗰個嘅交談，得唔得啊？我諗我同任何一個人講，我喂慧婷，我同你禱告啊！我諗唔會係嘛？我只係同你傾下啦，我哋去傾一啲嘢，我哋商下啲嘢。但係我哋從來好少同神講，神我同你傾下啦，商下啲嘢。我哋會用呢個禱告，係咪？咁呢個係一種嘅好清晰嘅關係嚟嘅啊！咁但係呢個禱告係點樣開始咧啊？我發覺一樣嘢，當我一路去預備嘅時候，我諗翻其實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如果大家記得啊，當神創造呢一個一切嘅時候，神做咗邊個啊？神做咗亞當啊嘛，係咪？咁如果你去睇翻創世記第一章，神在園中行走咁樣，於是要同佢傾偈。不過當亞當犯罪之後就匿埋咗，係咪？咁啊，神就開始同佢對話啦。嗱，嗰個其實係一個開始㗎啦，一種嘅傾偈，一種嘅。不過今日我哋用咗一個好特定嘅名詞，就係禱告啊。因為神係無所不在，係咪？咁其實你發一樣嘢，你喺任何一個時間、任何一個嘅地方，你其實可以同神傾偈㗎，係咪？啊！我記得咧，我呢排咧，因為都想健康少少啦，所以我咧就每朝我會喺我環頭巷行去九龍塘嘅啦。咁一路行咧，我就覺得好特別嘅。咁有陣時咧就睇下靈命日糧啦，有陣時又聽下嗰個，因為靈命日有啲嘢聽喎嚇。咁啊聽下聖經嘅時候睇下咁，但係一路行咧又我哋睇有時有啲人又幾得意啊咁樣啊。嗰陣時咧就好自然嘅同神講，神啊！今日天氣唔錯嚇，今日有得行喎，嗰個感恩啦嚇。咁啊，發覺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點樣咧？你發覺原來你可以同神真係咁樣去對話，好開心係嘛？呢個其實就係呢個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喺24小時通常冇24小時嘅，因為你起碼有8個鐘頭瞓下覺，因為我少啲啦，我哋瞓6個鐘頭係咪？咁但係好特別嘅6個鐘頭係嘛？上床嗰度。神啊！我今日又做完嘢啦，好開心攰攰地啊！我瞓個好覺啦，係咪？你都同神去講一樣嘢。起身嘅時候點樣？可能同神講一樣嘢。唉，有一日啦嚇，不過今日咧可能辛苦啲啦嚇，因為今日要去考試，今日咩？同神講下咯，打個招呼係咪？我哋又早晨。我記得上個禮拜點樣咧嚇？林居話俾我哋知，我哋好少同人哋講早晨啊嘛，係咪？咁我諗我第一個係同神講下早晨都係好嘅，係咪？咁有時真係嘅，一行到 lift 嗰度，真係有時爭 lift 咁樣，心諗搞咩啊咁樣。咁但係聖禮裏面講一樣嘢，話你搞咩啊？唔係，我話佢搞咩，佢話我搞咩。咁你發覺一樣嘢就神啊，求你赦免。我又知衰衰地咁樣，咁又去做一樣嘢。嗰時我覺得做基督徒幾開心㗎，係咪？我哋可以真係不斷嘅同神去傾偈，幾時都得。但係當然啦，我哋發覺一樣嘢，呢個其實係。我哋覺得我哋同神傾偈，但係其實諗翻就係神同我哋傾偈，係咪？神親自嘅揾亞當，神親自嘅揾夏娃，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因為人犯罪之後點樣咧？人唔能夠同神傾偈。
咁所以我有嘅時候我都諗緊一樣嘢，就係神親近我哋有冇去回應咧嚇？咁啊好多時候我發覺神係藉住咩咧？藉住即係我所講，藉住我自己個心裏面唔係好妥嘅時候，即係唔妥人哋嘅時候，聖靈我同你講下嘢咯，神啊同你講下嘢啦。咁你係咪肯去回應咧？你唔肯去回應，咁你咪嗰日就勞氣咯。可能勞氣完嗰個 lift，跟住又行去勞氣下地鐵嗰個電梯係嘛，跟住再勞氣啲嘢，咁你又發覺好爆火。但係你肯去回應下神嘅時候，幾開心係咪？但係倒翻轉頭，亦一樣嘢就係當神咁樣去揾人，人因為罪嘅緣故，我哋係喪失咗嗰種嘅關係，哇！嗰種嘅功效，我哋咩叫功效啫？我成日功效就係我哋嗰種嘅一種嘅我叫做一種嘅七情啊，一種嘅觸動啊，呢個先有功效啊嘛，係咪？你發覺即係我哋今日香港我哋用好多電器用品啦，係咪？咁你發覺一樣嘢，你能夠駁到線，你能夠有個接觸，咁你先至你話係有個功效啊！我諗禱告嘅功效對我哋嚟講最基本就係我哋同神之間嗰個真真正正嘅接觸，嗰種嘅親近，24小時嘅裏面嗰一種嘅親近啊，甚至我唔知啦。咁我哋有啲弟兄姊妹話發夢嘅時候都夢見咩啊？神同佢講嘢啊！嗱，咁呢個都好特別嘅一樣嘢。咁我從來唔會質疑嗰個係真定假嘅，因為神真係可以做好多好特別嘅嘢。但係無論點都好，神永遠係同我哋一齊。但所以換句話講，我哋去睇翻神同我講，我點去回應？但係倒翻轉一樣嘢點樣？當人去點啊？去尋找神嘅時候，人去同神傾偈嘅時候，就好得意嘅。人可以同神傾好多嘢，但係人咧就唔係好中意神去回應佢嘅。所以好多時候祈禱噏一大輪嘢咁啫，神得咁話噏完之後阿門咁話奉主名嘅阿門，咁我哋就走咗去係咪？咁你從來唔諗下神跟住想同你講乜嘢係嘛？所以有人話一樣嘢，我哋祈禱咧，你祈禱完之後唔該你靜一靜，起碼靜佢1分鐘都好啊。咁諗下神有咩同你講翻，神有咩觸動到你？因為所有嘅禱告都係雙向，係咪啊？甚至點話你祈咗1分鐘之後，好似冇乜特別嘢喎。阿神啊，你又唔出聲啊？唔緊要啦，我哋下次再傾啦。咁樣 OK 噶，係咪？你要發覺一樣嘢，嗰個係我哋可以做嘅嘢，得唔得？咁我相信呢個係重要嘅。但係呢個重要嗰個基本喺邊度咧？就係因為我哋同神真係有嗰個關係。所以換句嚟講，喺我哋今日所讀嘅經文嘅裏面，好重要一節嘅經文，或者我哋點解會講呢一個咁嘅叫做係禱告嘅功效咧？係因為喺第16節嗰度所講嘅一個好重要。佢話咩咧？所以你們要彼此認罪，互相代求，使你們可以得醫治。義人祈禱所發嘅力量是大有功效的。嗱，義人祈禱所發嘅力量係大有功效。但係呢個一個先嘅條件係咩咧？就係一個義人，係嘛？咁然後點樣咧？咁我哋就會有功效啦，即係有嗰個接觸啦。啊，如果我用翻最後個定義去睇一樣嘢，咁乜嘢係義人啊？咩義人啊？咁啊，每次見阿和先生都開心嘅。義人嗰個基本係咩啊？嗰16字真言嚟嘅啫，其實都係，不如又重溫一下啦。咁話義人係嘛？或者唔好沉啦，有時我去諗下都。義人嗰四部曲係咩？而家我中意用5部曲嘅。義人嘅4部曲係咩啊？第一係咩啊？啊，心裏咩啊？相信啊嘛。第二咩啊？口裏承認啊嘛。第3咩啊？認罪悔改。第4咩啊？我哋就必得救。得救嘅意思即係我哋得以稱義咯，係咪？嗱，呢個好重要㗎啊！因為呢度所講一樣嘢，正正喺呢度所講，我哋要彼此嘅認罪啊，然後互相嘅代求。嗱，彼此認罪，以至我哋建立到一個咁嘅關係，一個非常好嘅。好多時候我今朝先講一樣嘢咧，好得意嘅，你點拍都有冇聲㗎？我喺度聽到有少風聲嘅，你有冇啊？冇㗎嘛，係咪？響唔響㗎？唔響㗎嘛，係咪？但係你會響唔響啊？好響啊，係咪？但係咁樣響唔響啊？都係響㗎。即係換句話講，好多時候咧，喺我哋整個生命嘅裏面都係咁嘅。我哋成日覺得人哋唔啱，覺得人哋好多嘢，好多嘅問題，特別喺一個群體、一個教會又好，一個群體生活裏面，我哋總係咁樣去睇好多嘅嘢㗎。啊，以至點啊？我哋今日嘅世界咪出現好多問題咯，係咪？真係都好問題，包括我哋香港更多嘅問題啦。香港嘅撕裂係更加強啦，係咪？咁但係有個問題就喺我哋嘅信仰，喺我哋嘅層面裏面去睇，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其實我哋都有問題。係咪？聖經好清楚講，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嘅榮耀啊！
好坦白講句啊，我哋作為一個咩屬神嘅兒女，我哋有神嘅榮耀。神嘅榮耀係咩？係愛，係包容，係饒恕，係犧牲，甚至係咩啊？願意去付出，係嘛？如果我哋唔能夠站喺對方嘅立場，唔能夠喺對方有更多嘅體會嘅時候，我哋就好難去發揮到神嗰個要求嗰個生命嘅。咁可能我哋就會話啦，咁樣唔緊要啦，去到天堂我哋會做。好多時候我哋嗰種嘅生命嘅諗法就係我哋信耶穌，神愛世人啦，我哋相信佢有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我買咗張路票等去天堂。但係我哋永遠都唔應該咁樣去睇嘢，因為點解咧？神俾我哋嗰個生命，你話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就係我哋從我哋信主嗰一刻，我哋有呢個生命。但係呢個生命係需要不斷去成長，不斷去學習嘅，得唔得？啊！我發覺一樣嘢，樂越嚟講多啲嘢啦，係嘛？咁你發覺一樣最初佢邊識講嘢嚟到望下我啫嘛，係咪？但係慢慢啲教下佢，越講越多啲啦。而家好多嘢講係嘛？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啊？係因為佢個生命會成長啊，佢會不斷嘅成長，所以佢發覺生命越嚟越豐盛。其實呢個都係講緊我哋嘅生命啫嘛，係咪？我哋信耶穌，然後點樣啊？耶穌話：我嚟係叫人得生命，得嘅更豐盛。而呢個豐盛同埋我哋信耶穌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嘅時候嗰種嘅聯繫，就係我哋呢個生命從我哋信主嗰一刻，我哋已經開始。有冇諗過我哋信主點樣啊？信咗幾多年啊？如果我哋信主1年又係咁，10年又係咁，20年又係咁，係嘛？其實冇乜大意思。但我哋真係咪屬神咧？係，不過問題就好似保羅喺哥林多教會所講，我以為你哋可以食飯啦，長大啲啦，點知點啊？仲係食奶嘅，仲係唔成長嘅。嗱，信耶穌最寶貴嘅一樣嘢係咩咧？唔係我哋有好多嘅教義，唔係我哋有咩好多嘅道德嘅規範。信耶穌最寶貴嘅係我哋有呢個生命，呢個生命咧隨住我哋嘅年日，我哋肯去回應，可以實踐嘅時候，會不斷嘅成長，得唔得？嗱，呢個好重要嘅。如果唔係，我哋其實好凄涼㗎嚇。我嘅一樣嘢呢，我諗到十一二年啦。我其實每一次諗到一個人，我就好唔開心嘅嚇。嗰個就係我哋一個我好嘅拍檔，因為我記得我同佢佢中風之前，我係同佢去探訪嘅。但係就因為嗰次中風之後，我發覺一樣嘢，我永遠每一次去探佢都係咩咧？吊住條喉，然後嗰啲奶就咁落去。10年如一日嘅，都係咁樣，唔得，身體唔得。但係當然我感恩嘅，因為托住我仍然可以繼續去感恩嘅，係因為佢嗰種嘅生命裏面嗰種嘅反應啊，每一次嗰個反應好感恩。當然我到今日為止我都唔明點解啊啦。咁正如呢度所講，因我哋去體會，我哋喺苦難裏面，我哋要禱告。但係禱告係好特別㗎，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想。我都係咁講，我成日都話神啊，可唔可以俾佢突然之間有奇蹟發生啊？神啊，可唔可以好翻啊？咁樣生命嘅裏面就有好多嘅問題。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生命裏面嗰種豐盛係咪啊？唔係我哋嘅肉體啊，唔係我哋睇緊好多世界上面嘅嘢，係我哋真係喺生命裏面嗰種屬靈生命嗰種嘅成長，包括我哋對神嘅愛、對弟兄姊妹嘅愛、對世人嘅愛。包括我哋喺工作個裏面嗰種服侍嘅嗰種嘅生命嗰種嘅睇法，對使命感嗰種嘅回應，係咪越嚟越強大咧？啊！好多時候小朋友永遠都唔會強大嘅，係咪？因為都要阿媽餵，都要點啊？都有好多嘅供應，好多嘅供應俾佢。但係當佢大個啲嘅時候，就話佢會有佢哋嘅主見，佢會有自己嘅成長路。但係個成長路如果係健康嘅，點啊？佢會做得青出於藍，係嘛？喺個工作喺個生命嘅裏面。所以咧，即係我個仔成日話唔好揞咁多啦，係嘛？我叻過你啦，咁啊玩 WhatsApp 佢叻過我啦，玩電腦佢叻過我，好多嘢佢叻過我啦，係咪？即係我哋要一個現實係咁樣嘅，係咪？但係問題喺屬靈嘅生命裏面，我哋係要不斷嘅成長啊！我哋要成一個義人，呢個義人係點樣咧？係一個點樣被神赦免嘅人。但係喺赦免嘅裏面，我哋就得到呢個生命，而呢個生命點嘅建立咧係點啊？係透過我哋肯互相嘅去彼此嘅認罪去體察，更加點啊？因為透過彼此認罪，我哋去檢視我哋自己，呢個好重要啊！我今朝即係有個例子好特別嘅，我諗呢張紙大家睇過㗎啦，係咪？有冇問題啊？係咪白紙一張啊？係啊，
因為你哋行得遠啲啫，其實唔係白紙一張嚟嘅，因為發覺一樣啫咩？呢個點污糟嘅？我睇到好清楚啊，得唔得啊？近睇你睇到，當你好近睇自己，你同樣睇到，不斷嘅去思想，不斷去祈禱，不斷去反省，我哋會睇到點樣啊？我哋自己個不是不足係越嚟越多。但係其實好特別嘅，正因為呢一張紙點啊，我睇到呢一點咯，係咪污糟咯？但係倒翻轉佢咧，你睇到咩啊？冇乜特別嘢啦，係嘛？成張都係咁嘅啫嘛，係咪？冇乜特別嘢啫，係咪？生命就係咁樣啫嘛。當我不斷去成長、不斷去操練嘅時候，唔係我哋睇到人哋嘅嘢越嚟越多啊，係睇到我哋自己嘅嘢越嚟越多。我哋肯唔肯去回應，肯唔肯去改變，肯唔肯讓我哋生命去成長，以至點啊？我哋去經歷到神一個更加比我哋豐富嘅生命，以至我哋更加願意熱衷同神去傾偈。嗱，呢個好重要，係我哋整個大前提。然後當我咁樣去睇翻我哋嗰個雅各俾我嘅祈禱，就好有意思。因為當我哋睇一樣嘢，第12節啊，我嘅弟兄啊，最要緊嘅啊，對唔住係第13節，你們中間有受苦嘅，你哋就該禱告；有喜樂嘅咧，就該歌頌，係咪？受苦嘅要祈禱，咁我成日覺得呢個其實人之常情啦，邊個唔會受苦祈禱啫？係咪？咁啊，就算唔信嘅都係噶啦，係咪？有乜苦咁啊去禱告係嘛？咁我哋又去拜佛，又去上車公，又去各方面好多嘅嘢啊！咁我哋又去揾啲爐灰咩？我哋都會㗎，係咪？我哋會同阿佛祖講下，係咪？咁我又覺得奇怪，我哋其實唔使㗎啦，係咪？我24小時都係咁樣同神一齊㗎啦，神都知道㗎嘛，係咪？我哋唔需要稟告佢，亦都唔會尋求佢。咁點解要祈禱咧？嚇？咁我自己去睇一樣嘢，就發覺一樣嘢。原來你發覺，原來我信耶穌最艱難係咩咧？就係反而係咩咧？我哋平時同神好好傾嘅，好多嘢好好傾嘅。但係當一苦難嚟點樣啊？我哋反而倒翻轉咧，我哋會嬲神，我哋冇嘢傾係咪？可能點啊？神啊，點解你俾份好工我啊？你話冇理由嘅喎，佢唔信你都有份好工，我信你嘅冇份好工，係嘛？神啊，點解佢唔信我都有個好老公，但係點解我信你冇個好老公係嘛？我哋好多嘢要問，好多嘢，於是乎啫，我哋唔再祈禱啊，我唔再回應啊。神啊，你都唔聽我祈禱嘅係咪？神啊，我明明點解想佢好，點解唔好咧？咁樣，實際上真係，我諗我自己經驗都係咁樣。我記得同大家可能分享過係咪？我自己去以色列嗰一日啊，咁我講親啦，院牧叫我去做滴禮嘅話，我都去啦，因為嗰個係我哋姊妹嘅細佬係嘛，但係我從未謀面嘅，我同佢講我喂好忙喎，我第2日要去以色列喎，好多嘢未差。跟住佢話唔係啊，因為你姊妹個仔話咩咧？揾你最好啊！仲有咧，我已經同佢決咗志，話個仔佢驚我即係驚我唔信嗱，你問下個仔啦，即係問下你姊妹個仔啦，咁即係係啊，我真係決咗志咁啊！唉，真係好忙嘅，係咪就去祈禱咯，係咪？因為佢話到佢死緊嘅咁樣，咁我哋真係要做呢樣嘢，係嘛？點知真係以色列翻嚟之後點樣啊？佢未死喎，仲係平安嘅出院喎，咁我覺得好奇怪。咁如果咩就話哇，你有咁大嘅能力係嘛？祈下禱唔死得咁樣。但係我知道一樣嘢，個唔係，因為呢個所講話係在主裏點啊？係主點啊？幫佢，唔係我幫佢。咁有陣時我哋會好容易被迷惑嘅，但係跟住最近有一樣嘢好特別嘅，我哋有個姊妹個女係咪好好？我每一次去探佢，我好欣賞佢，好孝順佢媽媽當媽媽離開咗，我哋姊妹離開咗嘅時候，突然之間有 cancer， 我幾唔開心。我覺得神啊，你話孝順父母嘅在世必得長壽噶嘛，係咪？點解會咁樣啊？咁聽下咁話唔係，因為都係點啊？血癌裏面可以換到骨髓，好大期望咁樣係咪？繼續去探佢，最後咩啊？佢話唔得，佢個身體好唔開心。跟住我祈禱啦，我不斷嘅祈禱係咪？跟住就話，跟住同佢傾話係咯，我都好希望點解我好翻，我就翻嚟聚會啊！因為佢最後都係已經滴咗禮啊嘛，咁但係未翻過嚟聚會。佢嚟過我哋教會嘅，不過係陪媽媽，所以佢通常都係坐喺下邊嗰度。好開心，即係好盼望，好焦急嘅神啊！咁點樣？但係跟住嗰三日，我上咗去潮汕嗰度第二晚收到信息，個弟兄信息，佢翻咗天父度，好唔開心。問神咁發生咗咩事？
但係回頭一諗，坐低慢慢去思想感恩，喺呢個苦難嘅承托嘅裏面去感恩，係因為神話俾我哋知，佢已經得救，佢已經相信咗主，佢喺佢嘅世上，佢走完佢嘅路程，佢做咗佢最寶貴嘅嘢，佢可以服侍佢媽媽，然後讓點啊？佢讓佢媽媽好安然嘅離開。嗱，有陣時我哋點樣去睇苦難咧？有時我哋點樣去睇好多嘅問題咧？就係我哋會用我哋自己去睇，然後我哋覺得一樣嘢點解係咁？神啊，點解呢個世界咁多嘅苦難？你坐着為王，你可以掌管一切嘅。尼泊爾點解會咁樣啊？所有嘅嘢點解會咁樣？我只係話俾你知，我唔知咯，係嘛？但係我唔知嘅裏面，我只係知道一樣嘢好重要。喺我嘅生命裏面，喺我最面對苦難嘅時候，神同我一齊，神同我走過，神俾我答案，係咪？以至我點啊？可以承托呢個苦難。神雖然冇改變任何一個事實，今日我嘅姊妹仍然喺護老院啊，仍然點樣咧？睇見佢個肉體仍然好似小孩一樣。咩好似小孩？保羅話：我鬧哥林多教會咁，我以為你哋成熟噶啦，點知你仍然要吃奶？吃奶係咩啊？永遠都唔會大噶嘛，係嘛？建立咗教會1年又係咁，10年又係咁，20年又係咁樣。啊！我盼望我哋嘅教會唔係啦，係冇我盼望我哋唔係咁樣啦，係咪？我哋可以去成長，呢個先至係豐盛嘅生命，呢個先係基督徒嘅生命，呢個應該先係一個基督嘅生命。我哋要不斷咁樣去成長。但係呢個成長過程係咪冇苦難咧？有。有時我成日講笑，我話基督徒嘅苦難可能特別多，係咪？因為呢個世界就係咁咯，魔鬼坐著為王啊嘛，佢要掌管一切啊嘛，佢要叻過你，佢要好多嘅嘢嚇。咁有陣時，我覺得一樣嘢，當我哋做好啲，佢就嚟噶啦，係咪？當我哋去愛主多啲，佢就嚟搞搞震噶啦嚇！呢人之常情嚟噶，係咪？我哋都會咁噶啦嘛，係咪？啊！如果個個都係跟耶穌咁點啊？咁我呢個世界嘅王咪好失威咯，係嘛？所以你發覺其實你打開基督教歷史，幾多嘅人因為苦難而離開咗啊？係咪？甚至我哋香港我自己喺過往嘅日子都係咁樣，因為呢個我哋香港面對嘅苦難撕裂，幾多嘅人就咁離開咗教會啊！啊！離開咗幾多嘅團契，幾多嘅肢體生活，可能因為咁樣就一開為二，甚至嗰種嘅面對嘅苦難，呢啲先係苦難，係咪？所以我覺得其實喺呢一度講得好好，雅各提醒我哋所有嘅人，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點樣啊？受苦嘅我哋要祈禱，我哋更加要找住神，我哋可能要問好多嘅點解，但係神可能冇俾答案我哋。但係我哋要搲住，好似雅各咁樣，去搲住佢，又唔俾佢走，以至最後睇到咩啊？神俾我哋嗰個嘅恩典，係所賜下嘅福氣。個福氣唔係一定你得醫治，但係可以讓你嘅心好去平復，係咪？讓你嘅心點啊？可以得着安慰，讓你有能力去承托呢一啲嘅苦難，甚至可以讓你安然嘅離世。我哋有個姊妹離開咗，所以我可以同佢講。好特別嘅，我有個姊妹叫丁連座姊妹啊啦，咁啊離開咗佢好耐，但係有一次院牧俾電話我，喂，佢有咩 cancer？ 我好啊，我去探佢，好開心，大家可以建立翻個關係，非常好。咁但係有一次去探佢，醫生都話佢冇得醫噶啦，翻唔到屋企噶啦咁樣。好，我哋繼續祈禱唱詩啦，唱每一次佢中意唱嘅詩，我哋繼續嘅經歷神。咁有一次點樣咧？有一次我去到噶牧師，我咩事啊？對面我坐嗰個講潮州話嘅，你去揾佢啦，唔好探我，唔使唱歌啦。我講好啊，咁樣去傾偈，去傾下福音，去傾下啲嘢，好感恩嘅。當然而家我唔知個老人家點啦，係咪啊？但係我覺得一樣嘢，我喺天堂門口見到佢嘅時候，話咩啊？喂，你知唔知佢喺威爾斯啊？你同我講咁樣，咁啊，感謝主哈利路亞。但係呢個係咪我功勞啊？唔係啊，呢個係邊個功勞啊？係我哋嘅姊妹啊，丁連做姊妹嘅功勞係嘛？如果佢搲住我，咁唔過去就冇噶咯，係咪？喺苦難嘅裏面，神俾佢有力量，神俾佢有恩典，神俾佢睇見佢周圍嘅需要，佢願意回應，最後佢係安然嘅離開咗呢個世界。所以面對苦難，我哋應該祈禱啊！我哋更加應該搲住嘅神去祈禱。林肯一個好好嘅總統，如果我哋熟讀美國歷史，係咪？
佢不斷去禱告，不斷有靈修，但係佢話咩？到我最後冇能力嘅時候，我發覺我有好大壓力嘅時候，我就跪低向神去禱告，搲住佢，因為我發覺我做唔到啲乜嘢。弟兄姊妹啦，呢個就係我哋要學嘅第一個功課。禱告嘅功效係咩咧？係我哋同神有更多嘅觸動，更強嘅觸動。但係我哋冇乜前設話神你要點樣點樣。呢個係我哋一個需要學習。第二樣嘢咧，我哋需要有喜樂，係嘛？唔係有歌頌。咁呢個你話唔難啦，我哋成日唱歌㗎啦，係咪？但係你發覺一樣嘢問心，如果你開心，第一個你會諗邊個？你會諗邊個？我尋晚好開心，其實我尋晚有去阿禮賢多謝，第一個多謝係邊個啊？有冇記得啊？多謝天父係咪？俾我哋有天氣好啊，俾我有乜嘢？我覺得真係好感恩啊啦！即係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學嘅。原來我哋所有嘅嘢都係天父嘅，係嘛？天父撐我哋啊嘛，係咪？又唔係，因為佢撐我啊嘛。老實講句，生命喺神嘅手中啊，係嘛？如果神早日攞走佢，佢撐唔到你噶啦，係咪？如果你唔識佢，佢又撐唔到你噶啦，係嘛？如果最有沙士風暴咁，你發覺一樣嘢，你有乜都做唔成噶啦，係咪？總有好多嘢。神掌管一切嘅裏面，一切都係感恩。所以我發覺一樣嘢，呢個係我哋要學嘅功課。當我哋一感恩嘅時候，第一個唔係諗下我身邊有邊個，我邊啲人最好，一諗係諗神，係嘛？神好感謝你，係因為你差派佢嚟。神好感謝你，係因為我身邊放咗我最愛嘅太太、最愛嘅丈夫、我最愛嘅仔女。感謝主，因為神啊，我感謝你，我唔使老人院啊，因為你俾我一個好孝順嘅，係嘛？又俾佢揾到錢養到我，係咪 ？OK， 一切都係咁噶嘛，係咪？當我哋用一個咁嘅心去點啊，去回應嘅時候，我哋整個生命好唔同啊！我哋隨時可以歌頌，可以讚美，係咪？即係我成日講，一入啲睇見佢都唔順眼咁，突然間聖靈扮你兩下，神啊，感謝你，因為你扮我兩下，我唔使再咒咗佢，我心得釋放，係咪？呢啲嘢感謝主，係嘛？呢個其實好重要啊！我哋要歌頌，要讚美佢，唔係一啲特定嘅空間、特定嘅時間。有一次每次行去見到個風景好靚嘅時候，喺樂富行落去嘅時候，心不其然嘅神啊，你真偉大，係嘛？咁當然即係老實講句啦，咁啊唔好唱咁啊大聲唱，你以為你傻係咪？不過有一樣嘢就好嘅，你可以口噏噏同神傾下偈嘅。我記得我第一次去澳門嘅時候咧，就哇嗰次啱啱有電話嗰啲咩可以講嘢嗰啲嘢，咁我有同學行過嚟，我覺得嗰陣時我會。我搞錯啊嘛！你發咩神經啊？佢話唔係，我講緊電話。我話你講緊電話，講咩電話咧？我唔知啊，係咪？原來嗰陣時已經可以咁樣一路行一路講電話，有嗰啲咁嘅嘢。所以今日冇人話你傻嘅，係咪？你一路行一路同神傾偈 ，OK 嘅，係嘛？讚美佢點啊？不過我唔唱歌啫嘛。我神啊，你睇下嗰個落日嗰個紅日幾靚。神啊，哇！乜佢咁得意嘅係嘛？哇！咁好喎！咁嗰陣時好開心。我有陣時喺地鐵嗰度見到人讓座點啊？因為我冇位坐，但係見到有啲後生肯讓座，我神啊真係好開心！今日竟然仲有呢啲嘅咩啊稀有嘅品種可以讓座嘅，你又好開心係咪？其實你隨時可以去讚美神㗎係嘛？去歌頌佢啊！唔好將其他嗰啲嘢諗啊！哇！今日呢個世界係點㗎？呢個世界仲點解冇人讓座嘅？不如倒翻轉啊嘛！真係感謝你啊！仲有啲咁稀有品種咁去做幾開心啊嘛！我一諗下，同神去傾下偈，歌頌，記得歌頌神，就係因為你心裏面冇罪惡，心裏面冇其他嘢，你可以去回應，係咪啊？咁第三樣嘢都提翻我哋一樣嘢，就係沒有請長老啦。呢個其實好重要嘅，我淨係都提咗啦，所以我唔會多提嗰個病嗰個問題。不過好多時候今日呢個係我嘅危機啊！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哇！你屬唔屬靈啊？你有冇咁嘅屬靈權柄？好睇你做到啲乜嘢啊？你覺得點樣？但係呢度正正提醒我哋，究竟咩係長老啊？我哋其實我有陣時好危險㗎，因為我哋將我哋整個世界化係嘛？我哋有執事會主席，跟住有執事，咁我哋執事咧要升格叫做會佐，跟住可能要升格叫做大主教之類咁嘢。牧師我話有牧師有傳道，傳道之後就牧師，牧師之後就主任牧師。我話可能主任牧師之後要咩咧？要一個更加高層嘅嘢，係咪咁嘅嘢咧？
嗱，我諗呢一個咁樣嘅長老唔係呢樣，呢個長老係講緊咩咧？係教會嘅領袖。但係呢個領袖點樣產生咧？係因為佢喺教會內同埋佢嗰個生命成長，佢有好多嘅經驗，所以佢會成日領袖去帶領人行緊點啊，繼續嗰個信仰嘅路。嗱，呢樣嘢先重要。更加重要嘅，我諗我講過無數次一樣嘢嘛。我哋講緊嘅領袖，講緊嗰個點樣嗰個位置係要嚟服侍人嘅。聖經講一樣嘢喺我哋嘅信仰同呢個世界好唔同。大嘅要服侍咩啊？你個個識答㗎啦，係咪？要服侍細嘅。我哋係要做人嘅咩啊？主啊嘛，係真㗎嘛，係咪？係救世主係彌賽亞，不過我要做人嘅咩啊？僕人啊嘛，係咪？我知道一樣嘢㗎。明年受苦節唔知會唔會做啦嚇嗱，咁不過我知道我哋都唔會做嘅，但係教宗就年年都會做嘅，就係咩啊？洗腳啊嘛，係嘛？我哋要效法主去洗腳，咁我又覺得有啲嘢唔需要跟到足嘅，因為我如果同你洗腳，你又好唔舒服，倒不如唔洗咯。咁唔係我唔謙卑啊，因為大家夾硬要嚟冇乜大意思，但係提醒緊我哋一樣嘢，我哋真係要謙卑落嚟，係嘛？我哋要需要點啊？知道我哋有嘅身份，需要知道我哋有嘅經驗，但係呢個經驗係咩啊？去幫助人。所以換句話講係咩咧？呢度話我哋要請教會嘅長老嚟為我哋抹油，為我哋禱告，以致我哋可以得着你話痊愈。呢個痊愈有兩樣嘢啦。呢當然呢個痊愈指到身體啦，但係身體嘅疾病嚟自兩方面，一方面係我哋嗰個物質嘅身體。但係另外一方面，亦都可能嚟自我裏面嗰種嘅咩啊？嗰種嘅壓力、嗰種嘅情緒，甚至嗰種咩啊？裏面嗰種罪惡所引申嘅。好簡單，你同一個人不和，你估一路不和落去有咩結果啦？因為你唔開心咯，你唔快樂咯，係咪？最後點樣啊？咁啊，如果嗰個係你親人嘅話，甚至係你至親夫婦嘅時候，最後嘅結果係咩啊？可能你得到抑鬱症，呢個係我最流行嘅病狀，係嘛？因為你日日都唔開心啊嘛，日日都出現好多問題啊嘛，咁你會抑鬱嘅。有人話香港而家最流行病係咪係抑鬱病？係嘛？嗰種唔係身體嘅問題，嗰種係情緒，嗰種係壓力，甚至嗰種係相處嘅問題。呢個正正就係咩咧？我係需要去醫治，但係點解要醫治咧？因為我係請教會嘅長老嚟，係因為佢人生嘅閱歷豐富。因為佢對屬靈嘅事了解會多，所以佢會俾我哋嘅意見啊。咁我哋當然唔好話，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即係經驗多嘅，又唔好成日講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啦，係咪？我哋有啲新進嘅嘢嚇，咁我哋要學習。但係事實上喺嗰個日子一個屬靈嘅裏面，我哋需要學習，因為更加嘅去學習點啊，去了解明白。所以呢度講一樣係講咩啊？我哋要請佢嚟。我哋謙卑嘅，我哋要揾佢嚟分享下、傾下，以至我哋可以得到嗰個經驗，係嘛？呢個好重要嘅。今日我哋成日都話啫，今日你勾啦，你勾啦咁樣係嘛？咁但係你發覺勾都有啲寶貴嘅經驗噶嘛，係咪？可能10句有一句啱聽嘅，有一句可能對你有幫助，甚至係奉主嘅名喎。你請佢嘅時候，佢會祈禱，佢會去諗，佢會知道而家呢個問題點搞咧咁樣，然後咧大家去服侍嘅話。你發覺好唔同，係咪？我哋中華都有句説話啊嘛，謙咩啊？受咩啊？謙受益啊嘛，係咪？呢個係孔子講，係嘛？唔係耶穌講，但係同樣一個道理嚟講，係咪？咁我哋發覺一樣嘢，神要我哋學習點啊？謙卑呢度所講，點解要請長老咧？係因為神俾佢有一個咁樣嘅經驗、嗰個體會去幫到我哋，以致我哋點啊？可以經歷到神嘅恩典，得唔得？所以呢個其實呢一段嘅經文提醒我哋一樣嘢，特別對我哋屬神嘅人嚟講，我哋點樣喺世上嘅日子喺我哋生活裏面可以不斷嘅去禱告咧？其實我哋每日都可以，但係當我面對苦難、面對病、面對好多嘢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學習，因為呢啲嘢會令到我哋唔禱告離開咗主。甚至令到我哋點話自挨自怨？點解我信耶穌信咁耐都係咁噶？因為我信耶穌都會有病啊，因為我信耶穌都揾唔到份好工啊，因為我信耶穌都會考試肥佬啊，咁諸如此類好多嘅嘢去講。但係我知道一樣嘢，我哋有苦咩？話俾神知咯。我哋有病咩？話俾神知咯。仲有一樣嘢，我哋點樣啊？開心咩？同神去分享咯。但係更加重要咩啊？我哋要彼此嘅一齊去分享。神嘅家
因為呢個其實唔單止講我哋個人，講緊成個群體。我哋如果能夠咁樣嘅話，其實我哋會開心。唔單止開心，我哋可以改變環境。跟住落去嗰個第17、第18節嗰一樣嘢，以利亞點啊？佢係令到天唔落雨，係咪以利亞令到天唔落雨啊？係咪啊？其實你同我都知唔係噶啦，係咪？因為佢話以利亞係同我哋一樣性情噶嘛，係嘛？但係佢睇見咩啊？睇見當時哇啲以色列人咁樣嘅，睇見當時佢哋唔愛神、跟隨神嘅，佢心裏面好唔開心、好唔快樂。咁佢係真係祈禱嘅，祈禱到點啊？即係好激氣嘅嚇，懇切其實係有兩樣嘢，好迫切，好有時你激氣，神冇話激氣唔得嘅喎，係咪？啊，不過問題係你激氣點啊？唔好咒咗佢咪得咯，係咪？你激氣點解係咁？你向神講啊，神會幫佢，神就俾佢有呢個能力。佢一祈禱點樣啊？就唔來疏，就亞哈王講：我如果我祈禱咧，神又唔落雨㗎啦咁樣，因為你唔聽神講，神要唔落雨係咪啊？得唔得？得㗎喎，你歷史就係咁咯，係嘛？到佢哋開始回心轉意嘅時候，佢祈禱點啊？就即刻做咩啊？落雨。但係聖經裏面有個佢其實同你同我一樣㗎咋，都唔係咁醒，都唔係咁叻嘅人嘅。有時佢仲渣過我哋啊，係咪啊？知唔知佢點渣？明明喺嗰個咩啊？何烈山點啊？同嗰啲巴力大鬥法。有時我見到即係如果大家認識以利亞就好鬼咩啊？好鬼招積嘅係咪？你記得點樣同巴力鬥法？快少少講啦。咁啊，人哋就大家整個壇咁又燒點啊？佢仲要我淋濕晒佢，將啲水倒到濕晒，然後求神點啊？燒佢點啊？真係燒晒咁啊！哇，幾醒啊，幾威啊，係咪啊？個以色列人追住佢巴力先至追住嗰啲人話，真係有殺冇賠咁樣。但係唔夠一陣就第二日咋？嗰個女王咩？豈有此理以利亞啊！我就要殺你，我一定要殺你。驚到點啊？走去嗰個山峰匿埋係嘛？又同神講：不如叫我死咗佢算啦，係咪？我諗我哋邊個都叻過佢啦，係咪？我起碼唔會求死，遲都算啦，唔做啦，係咪？但係佢都可以點啊？俾神所用，就係因為佢願意懇切祈求，懇切同神講咯。神，我衰咗，你俾我死啦咁樣。我唔中意啊咁樣。仍然係一個祈禱喺苦難裏面嗰個祈禱係咪？神就同佢一齊，神就用盡方法令到佢點啊？再起翻身。弟兄姊妹，禱告嘅功效係乜嘢咧？係令到我哋同神有個緊密嘅聯繫。禱告嘅功效令到我哋喺聯繫嘅裏面，我喺生命裏面得着安慰，得着支持，得着喜樂，係嘛？讓我哋能夠安度每一個處境。更加重要，最後更加重要係令到我哋整個環境會改變。我相信，如果我哋弟兄姊妹能夠彼此嘅認罪、彼此嘅代求、彼此嘅點啊鼓勵嘅時候，我哋整個生命好唔同，係嘛？中國人我哋唔係好中意點啊直斥其非嘅，咁我哋都唔好直斥其非啦。我約下飲餐茶傾下偈咯，係咪？可以傾下，可以大家有啲咩問題講清楚佢咯。啊，如果唔得閒嘅，揾日宵夜講清楚佢咯。點解要宵夜咧？因為含怒不可到嘅，到日落啊嘛，係咪？日落前啊，唔係宵夜唔得，晚餐係咪？我話都唔得，午餐算啦咁樣。總之你諗方法點去處理咗佢，但係呢個最重要嘅係嘛？我生命裡面總有問題嘅。甚至我生命裏面總有彼此唔和諧嘅地方，但係我哋係咪有佢，還是係我哋可以一齊努力去將一切嘢嘅改變，以至我哋睇見神俾以利亞先知嗰種嘅能力，都可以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喺我哋嘅教會裏面去發揮得真係好好，以至我哋可以經歷到神俾我哋嗰個禱告、嗰個團契嗰種嘅親密，得唔得？求神幫助我哋嚇。讓我哋帶咗一個更加有能力嘅禱告嘅生活去面對我哋每一個處境，好似詩歌所講，我哋可以不住嘅禱告，我哋就可以經驗到唔同嘅處境。求神幫助我哋請曹咁帶我哋唱呢首歌，盼望呢首歌俾我哋有更多嘅去體會，讓我哋彼此嘅鼓勵喺禱告嘅生活裏面去活得更加嘅美好。